有冇手細啲嘅靚車啊？48、49、50、51、52左右嘅圈口，你哋過嚟睇下我呢期嘅手鐲，全部都係高貨級別嘅。只不過呢，唯一嘅缺點就係嘅圈口太細啦。你睇下，好似呢一條冰冰膠膠嘅呢種湖水綠咁樣，真係好養眼、好甜嘅呢個綠色啊！仲有呢一個半山水嘅飄花，加埋呢一截半指嘅手鐲，真係好鬼死夢幻啊！真係隔住好遠都可以見到呢種意境感噶啦。仲有呢一條天空藍嗰個顏色，你睇下佢已經係透晒手影嘅，真係好似喺天空上邊畫落嚟嘅手鐲咁樣。呢種藍色呢，亦都係比較稀有嘅，仲要係種水咁好嘅。仲有呢一款呢，比較經典嘅白底青啊，你睇個顏色雖然唔係好濃啦，但係佢係屬於嗰種甜綠色嘅，肉質呢特別之細膩嘅，靚肯定係好靚噶啦，但係呢就係圈口太細啦，好多靚姐呢都戴唔到呢個圈口嘅。如果有可以戴嘅靚姐呢，就快啲嚟執你個漏啦！喺呢評論區呢，留低你嘅圈口或者溝翻個一，到時阿喜呢喺自然光度同你安排細節圖啊！